喂，出車啦！唔得啊，炒咗啊！吓咁慘，點解啊？咩事炒啊？咁如果大家身邊有，如果車有炒車咧，咁通常大家都會好想知道個前因後果，即係點解會炒嘅？因為咁冇人想到自己真係炒蝕去學呢一課啊嘛，咁喺人哋身上學習梗係仲好啦。咁咧，所以今日咧，我就想以自己做一個反面教材，咁講下我由2022年由小輪車踩到烏龜，到而家2025年咧炒過嘅車。今次係唔會講嗰次最近嗰次住咗5日月嗰次炒車嘅，咁唔計嗰次咧，原來我已經炒咗有10次啦，之後列晒出嚟。咁我會由最嚴重咧就第一位啦，咁最冇咁嚴重就係第10位啦。咁今日我會講6個炒車事件嘅。咁第10位啦，最冇咁嚴重咧，就係我第一年踩車咧，有一次夜踩同幾個朋友啦，咁我落樓係一條路啦，咁佢有好多雜物喺度啦，咁咁啱隔離又有個十方井，咁佢好似越行越近我，睇唔到我喺度咁喎，咁我就望住佢啦，咁冇留意到原來身邊已經有啲雜物喺度啦，咁所以咧我就俾嗰啲雜物棘到，跟住就類似嚟 T 咯，咁棘到唔快嘅，可能10或者10幾 km/h 咁樣。咁棘到之後就向左跌啦，咁咁啱啲雜物好在全部都好腍啊，即係例如紙皮啊、膠袋、垃圾咁樣咯。係咯，好在唔係啲尖嘢，例如玻璃碎啊、啲爛嘅杯碟啊，如果我就會刮傷。咁嗰次真係冇事咁滯嘅，淨係甩鏈。咁我都有繼續同啲朋友一齊踩嘅。咁呢個就第10位。咁第9位咧就係都係第一年，咁我踩一架小輪車喺附近買餸啊、買嘢嗰類啦。咁去到朗豪坊，我喺馬路諗住上行人路停低架車啦。咁行人路同馬路之間上之前有啲駁仔嘅，咁嗰個駁咧唔高嘅，under 1寸嘅應該，可能2cm多啲啲啦。咁但係個角度唔夠90度啊，即係可能太平衡啦。咁跟住個轆咧就鏟唔到上去，咁就炒咗。咁嗰陣時好多人喺附近啦，朗豪坊旺角喎。咁就都幾瘀啊，有好多人過嚟問我，有冇事啊？即係明明唔係好快噶嘛，但係呢個單車突然間咁炒咗喺度喎。咁嗰次都好似有撞到個頭㗎，但係好彩我平時踩細碌咧孭車，我基本上都會戴頭盔嘅，因為有陣時咁樣跌一跌咧，就算你真係唔快，佢總然之個作用力咧，就係你個頭係會撞落個地嘅。咁嗰次我應該都冇乜事，可能擦親下咯，但係都係冇滴晒血咁樣嘅。呢個係第9位。咁第8位咧，睇下張紙仔先。咁就係踩烏龜嘅。咁喺清風細圈一班人。即係都係柴娃娃咁去踩細圈啦，咁前面後面都有車啦，咁去到個清宮細圈暗上車，即係近清宮停車場嗰個集合起點，啱啱前面個圈咧，前面啲人咧好俾力咁衝喎，用盡晒力去衝喎，咁跟住去到呢個暗上車咧，佢哋就無啦啦收腳啦，可能以為最後一個圈啊，不如推下水等其他人上嚟帶啦，但佢哋冇做手勢嘅，咁我就突然間收啦，咁我前面嘅車咧。就唔知佢會咁樣收噶嘛，咁就撞咗埋佢，咁佢就炒啦。咁因為我哋都快噶嘛，就算暗上車都可能30頭、35咁樣噶啦。咁我又係一見到咧都未有反應，佢撳個煞掣已經又撞咗落去度，我都炒咗啦。咁我後面嗰個就好彩啲，咁佢個轆咧就鏟咗上我背脊，咁就應該令到佢車連人停到啦，佢就可以腳落地踩住咗啦，咁佢冇事嘅。咁我個人咧都幾傷，我記得膊頭係擦傷咗，翻去睇件衫爛咗啦。咁跟住我前面嗰個咧就重傷，佢個手指都幾嚴重，要入咗醫院睇嘅。跟住佢都停咗一排冇踩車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呢次嘅事件咧，我哋後面可以話係冇錯咯，係前面突然間佢話收腳就收腳，跟住就喺度吹水。咁我哋後面都冇收到指示，咁就串燒咗啦。呢個係第8位。咁第7位咧就係有次踩小輪車，接車踩沙田斜，一團人咁樣嘅。咁嗰陣時我都係啱啱踩車冇耐1年內啦，咁都係比較大膽啊。咁就嗰條斜路係馬鞍山郊野公園。咁
咁有睇過嘅朋友都知嗰度路況麻麻嘅，咁就係落斜嗰陣時咧，有個位好凹凸啦，咁我落得快咗，可能都過咗30噶啦，咁我諗住，好似快得滯喎，開始要收多啲個煞掣啦，咁我就撳得太勁啦，咁後面個尾轆咧，佢應該係鎖死咗，因為嗰陣時有架小輪車係碟剎嚟嘅，咁個轆就鎖死咗啦，咁跟住同埋咁啱個路況差啦，咁可能個後轆就凌空，跟住就鎖死，跟住我就炒咗啦。咁嗰次就劈劈落地啦，個 hip 位個盤骨後面嗰嚿呢度，咁就都覺得好痛啦，但係都繼續好似踩多咗2條車，同埋食咗個飯先走嘅。咁自此之後我就都有啲驚碟剎，不過可能係我自己操控問題嘅，咁所以呢個成個呢個馬交落斜炒咧，其實係我自己造成嘅，咁所以同埋另外仲有2次我都覺得係頭先講10同9位咧都係我自己問題啦，但係嗰個清風細圈暗上斜我就覺得係關自己事咯。咁頭先就講到第6位嘅，咁第6位就係今年發生，我喺大埔道咧深水埗往大圍方向上車嚟嘅，咁係雙線嘅同一個方向，咁我咧單車踩左邊啦，咁踩下無啦啦突然間撞唔蹦，咁我 feel 到後面後轆咧係俾車撞，咁我以為死啦，今次要死啦，因為你即係如果你有試過俾車撞咧，咁架車你唔知佢幾時會停噶嘛，咁我諗撲街啦，唔知佢會唔會繼續鏟過我個人噶嘛，咁好在佢停得切揼得切逼，咁我架車連人成個跌咗去行人路駁道咁樣嘅，咁我俾佢撞完之後呆咗啦，真係跟住喺度睇下自己有冇受傷啦，咁好在係冇乜事嘅，嗰次係擦親，咁跟住嗰陣時個司機咧佢冇 hit and run 嘅，佢都停低咗架私家車喺度，咁佢冇即刻出車喎。咁我諗佢可能喺架車度就等我自己上翻車踩走咁樣啦，因為佢應該見到我冇咩事咁樣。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好驚嚇嘅，咁跟住我攞部電話出嚟諗住影佢車牌啦，見佢唔行出嚟，咁佢喺呢個 moment 咧，佢咪出嚟咯。咁佢出嚟就問我：啊，你有冇事啊？使唔使送你去醫院啊？咁樣嘅。咁跟住我就睇下自己有冇事啦，冇事。跟住我其實想知道點解會發生呢件事，咁我盡量用好平和嘅語氣去問佢：咦，發生咩事啊？點解你會撞到我嘅？因為我好想知點解啊？點解我喺一條路度好正常咁踩緊，我會俾車撞到？我係着晒尾燈啊，好閃嗰啲，仲有頭盔尾燈。咁跟住佢就話：我前面架車突然間 cut 咗去快線，跟住哇條路突然間有架單車嘅。咁我即刻得得切個煞掣噶啦，咁樣咯，即係完全呢有意外嗰陣時咧，A 同 B 兩方就覺得自己冇錯噶啦，總之即係好似鬧交咁，兩個都覺得自己冇錯噶啦。咁佢咁講，我咁聽啦，同埋嗰一刻都覺得自己好好彩啦，冇事嚇，冇俾佢鏟嗰隻手或隻腳嚇，呢個就係第6位嘅。大埔道上斜俾車撞呢件事，我覺得自己真係冇錯，係完全係人哋佢嘅不小心駕駛，因為佢應該係跟車好貼啦。如果唔係點解前車一過咗一條線，佢又或者冇專心睇住個路況啦，咁佢就撞到我咧。跟住佢仲聲稱話嚇，點解條路有單車嘅咁樣？但係其實大埔道都係一條比較多車踩嘅路嚟嘅喎。第5位嚴重我遇過嘅炒車事件咧，就係喺港島都係今年年頭咧踩 R28四極，咁去完港島個四極之後啦，赤柱嗰邊跟住就出翻嚟，咁因為嗰日咧個太陽好大啦，咁條路亦都好擠塞下多車嘅，咁咁啱路邊咧有嚿嘢突起我啊，咁可能我掛住睇啲車啊，睇住個路況啦，咁就睇唔到呢個突起嘅嘢，我一即係未睇到佢咁，我就已經成個人連車打咗個關斗反咗啦，跟住就頭落地，跟住左邊膊頭落地，咁跟住埋咗一邊啦，睇下架車人有冇事啦，跟住諗住繼續踩去最近嘅地鐵站再算啦，睇下繼唔繼續踩落去啦。因為好多時咧，其實炒咗車咧，大家都會話：繼續踩啦！即係除非流晒血啊，好明顯啲傷口好勁啊，咁就 call 車搭車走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可能有種自我保護機制咧，即係唔去承認自己受咗傷呢個事實咧，就繼續踩去完成呢件事。咁嗰陣時，我踩翻去香港站啦，咁我發現個左手咧個操控唔靈敏啦，煞掣，而且喺個 hood 位咧轉去下巴咧係好痛嘅膊頭。跟住我翻屋企發現原來佢係撞到有個窿啊！
個窿細過1毫子嘅，但係直頭冇咗啲肉咯，所以佢個肌肉係冇咗啲咯，咁所以係個喐動係有問題㗎，即係一開始係可能咁樣喐已經好痛㗎啦，咁樣喐好痛，跟之後喐到多啲啦，之後再咁樣啦，咁 total 好似都超過1個月先可以咁樣喐翻，咁而家 OK 嘅，而家冇事啦。咁嗰陣時除衫啦，除衫嚟呢啲啦，着衫都係好困難啊，咁即係要慢慢除咗呢邊先，跟住再慢慢咁樣褪出嚟咯，除衫係要。咁所以呢次都幾大打擊啊，因為由頭落地啊，我覺得哇好好彩，如果個頭落地再落得衰啲，咁咪會唔會條頸斷啊，定係點樣啊咁樣咯？咁所以今次咧就分享咗我6次嘅炒車事件啦。啊係咁，最尾呢個講到 R28咧，如果要講係人哋唔啱定我唔啱，咁我覺得呢次炒車係我自己唔啱嘅。咁下次咧，我會再講我遇到最嚴重嘅4次炒車事件嘅。咁多謝大家睇到呢度。